大家好啊，我係Sammy啊。咁今日嚟到東區睇一個新盤啦，叫凱柏公園城邦啦。嘅，咁呢個係兩梯三房嘅單位。咁一入到先睇睇我哋1、2、3嘅方數嘅單位係屬於4房嘅。一入到嘅呢個係一個 lift 位嘅，獨梯到戶，呢度係屬於一個入戶嘅花園，全部都係贈送俾到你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交標啦，咁呢個係一個防火防盜門啦，咁啊一個時候一個密門指紋鎖咯。咁再入翻到嘅話，我哋一個示範裝修單位嚟嘅。呢個右手邊咧係我哋嘅中西合柱啦。咁呢個空間屬於都比較大嘅。咁睇翻我哋左手邊咧係一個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咁呢個可以放一個 queen size 嘅一個床3邊個床位嘅。咁呢個都可以一個贈送嘅飄窗位，都係全部做好晒俾到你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橫廳啦。咁呢個廳咧係佢將呢個出邊嘅陽台闊咗，打通成一個橫廳，咁顯得呢個廳遠超4.0嘅一個豪宅單位啦。咁依家我哋睇嘅單位咧屬於3.0噶嘛，但係呢個空間俾到我哋絕對係可以媲美4點嘅住宅。然後咧我哋出邊嘅一個陽台嗰度全部都封晒台俾到你噶啦。咁呢度佢放咗個餐台，放到一個6到8人。睇翻我哋呢個贈送嘅一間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第2間嘅睡房。咁頭先嗰間房係贈送嘅，呢間睡房咧佢做咗個辦公室嘅用途嘅。咁呢埲牆咧可以打嘅。如果你覺得屋夠用嘅話，咁呢個可以保留，唔夠嘅話可以打翻呢間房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客廁啦。咁呢個客廁都做咗個乾濕分離，不過佢呢個冇風下。咁呢度仲有一個陽台，陽台都位都可以俾到使用你嘅，有窗。咁呢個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第3間房啦。咁頭先嘅呢間房可以打通，咁呢個唔使打嘅話，咁佢都放咗一個聯體櫃嘅設計。咁呢度都可以放一張床啦。咁呢間屋嘅所有嘅通風採光都比較唔錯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就比較大氣啦。咁連埋呢個係3段式嘅一個分離。咁呢個放咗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。咁呢度嘅位置咧面積咧都係一個開發商做到贈送俾你嘅。咁睇翻我哋有一個洗手間。佢呢個都係做到個乾濕分離嘅，不過佢呢個係冇封窗嘅。咁如果你做到一個趟門，咁呢個都有一個窗戶喺度嘅。咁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衣櫃啦、吊櫃啦，仲有梳妝台嘅設計嘅，個空間使用都比較唔錯嘅。咁呢個我哋就係123房嘅一個4房單位啦。